你都係跟住張相嚟剪，咁叻嘅，佢就咁影咗張相，跟住咧就跟住張相，跟住就一度係咁剪。呢度係最難，呢度有層次感嘅。哦，有立體感。係啦，前後係啦。所以我要決定咧，有啲地方咧，如果有啲地方咧，佢驚佢剪爛咗嘛，咁佢就要慢慢啦，一層一層樓。呢一度係最難剪上面，因為佢會跌出嚟，係啦。喂，咁隻叮當咧？叮當咧，佢係接咗5節花，跟住咧全部啲頭咧係空嘅，本來係即係藍晒，跟住逐個頭再剪出嚟。但係每個叮當嘅表情都唔一樣。冇錯，呢度20個叮當表情都唔一樣。好難整嘅喎，同埋咧好容易咧會剪錯喎。你會要諗翻佢咁多嘅表情出嚟係咪？係啦，佢諗翻，佢諗翻，冇錯。呢個係阿 Doris 嘅作品，Doris 嘅作品，所以我好欣賞呢幾幅。係咯，好有創意咯。冇錯。咁你仲欣賞邊幾幅啊？係呢幅啦，嗱呢幅咧，呢幅咧近睇咧，你就係3個人喺3個女仔喺個鬧市上面，但係遠睇咧就係耶穌個樣。遠睇耶穌個樣，睇下先，邊度？遠睇，我睇到啦，唔使啦，已經見到啦。係啦。係咯，係啦，呢幅好有意境喎，好有意境，3個人就係1、2、3，係啦，喺度傾偈，啱有架車經過，冇錯啦，耶穌隻眼啦，係啦，係咪鬍鬚啦，輪廓啦，喺晒度，遠睇同近睇完全唔同，呢幅好特別，仲有咧，仲有冇你好中意㗎或者？係呢啲啦，好真實個樣啊，係咪啊？係啊，係啊，幾靚。咪有啲光影嘅效果，又有啲剪影嘅效果。冇錯啊！嗱，啲揮春都好靚啊！係啦，揮春都好多人中意啊！有人問我以馬內利咩意思？佢話我未聽過。係啦，就係神與你同在嘅意思啦。係啦。咦？你話你啲作品咧？你介紹下你嘅作品啦。係啊，我嘅作品咧就係主是好牧人。咁咧，我好想俾人知道咧，主耶穌，我哋就好似啲羊仔一樣。咁主耶穌好看顧我哋嘅，係啦。所以主是好牧人呢個我嘅作品，呢個我妹妹嘅。係啦，我妹妹嘅作品。咁咧，佢係好中意靚女嘅，咁所以咧，佢全部剪嗰啲咧都係慢慢剪出嚟啦。佢好中意呢個。少少會跌㗎嚇，因為佢就學咗剪唔係好耐嘅啫。唔係，但係好靚咯，整得。係啊，特別呢啲通窿嘅地方咯，係啦，係咯，要好有心機先剪到咯。咁同埋佢又識整呢啲啊，鳳頭啊咁樣。佢話剪唔難，表先難。表先難啊，例如咧，即係因為你要將幅畫黐落去，呢個先係最難。哦，因為好容易會整爛咗佢。係啦，會唔會啊？係。冇錯。OK。佢試過剪爛一幅，整表嘅時候整爛咗一幅，要重新再剪過。我哋今次又請到孫紅老師啦，係介紹我哋啲作品。係啦。咁今次係啊，真係好趕啦，個零月就已經出咗咁豐富嘅作品，我真係好點講咧，真係好一嚟就好感嘆啲人點解咁叻嘅，真係，即係啲創意實在太犀利。今次係籌備好短時間嘅。係啊，真係個零月㗎咋，哇！實在太趕啦。但係佢哋話一嚟話唔夠時間，話唔夠時間，但係咧出到啲咁靚嘅作品真係。大家都好有心咯。係咯。係咯，咁頭先我聽。即係介紹嘅話，其實都好有心思，每幅作品嘅話都會有佢自己嘅故事喺度嘅。啱啦，我就其實就係希望大家都可以將自己想表達嘅信息咧，用佢哋個作品表達出嚟。但係啲睇嚟啲同學啲手藝都好好，即係都基本上可以做到呢樣嘢。其實係從聖經一段嘅金句，我哋叫做金句嗰度嚟嘅，嗰度就話。基督徒咧要靈巧像蛇，純良像鴿子。咁咧呢個我就用咗一個順勢剪法。啱啱我哋去長沙跟呢個陳石教大師學咗一個方法，就係順勢咁樣嘅。所以佢咧全部都係咁。如果我哋純粹對接係做唔到呢個效果嘅。咁呢個順勢剪法咧我就用咗嚟表達我呢一段咁嘅金句。但係其實佢呢個都係用一個接剪嘅方式嘅。接剪，但係佢就全部一個方向去咯。係。係啦，佢睇一個白膠順時針方向。係啦，係做嘅。係順時針。哦。係有少少接嗰度，有少少巧妙，係啦，咁先做到呢種效果。咁我就用咗套式
咁咧就希望呢條蛇咧，因為黑色咧佢托唔出嚟，所以後邊我咧就用咗個白色嚟托一托佢。咁佢就變得立體咯，係啦，有層次啲，有層次啲，係啦，就咁咯。哦，聽講你哋之前去咗長沙做訪咧，係啊，係咪都對今次嗰個剪紙嘅作品係咪都有啲影響？哦，咁啊係喎，我見到去完長沙之後咧，我發覺好多會員咧係熱情咗好多嘅，因為啲方法刺激咗我哋啦。原來見過啲大師級嘅作品以後咧，我哋就覺得我哋真係要鞭策咧，應該講係，我哋要好努力再努力㗎啦。即係自我鞭策啦，係啦，佢哋嗰啲作品令我哋覺得我哋係需要有更大嘅進步。咁啊，翻嚟之後就長沙啲作品有咩分別啊？就香港做嘅作品同長沙嘅作品，佢哋個傳統比較多啲嘅，做傳統剪法。我哋可能係百花齊放，我哋會係百家嘅嘢，我哋都會吸收到。即係我哋會借用呢個老師嘅，或者借用另一個老師嘅方法嚟去剪我哋嘅作品咯。即係我哋比較 free 啲啊，解放啲，我哋唔需要係跟某一個人局限咗我哋創作個路子咯。我哋覺得係。我哋同佢又唔一樣，就係呢一樣嘢特別係嘅，係啊。個主題上咧，我哋會唔會香港多咗一啲主題係內地佢哋而家未有嘅，或者未興嘅？佢哋可能國家有啲，譬如主題話我哋係要乜，咁佢哋好多時就會跟咗嗰個主題去做啦，咁我哋就冇嘅，可能我哋係文化方面，譬如話我哋有啲會員係基督徒㗎，咁可能佢哋嘅基督教嘅信仰會帶到佢哋嘅作品度咯，咁有啲同學咧係特別中意卡通嘅，嗱呢兩個同學就要試咗用卡通啦，仲有呢個同學特別中意剪卡通嘅，佢唔單止剪咗哆啦 A 夢，佢係好中意剪米奇老鼠啊，咁都有啲同學咧就係中意某啲剪紙大家嘅國內，好似黃子鑑大師嗰個啦呢類。比較簡潔啲嘅構圖，動物啦、梅花啊、係啊、寓意啊嗰啲。咁另外咧，我都好欣賞阿基麗。呢個好靚，其實真係佢交俾我嗰陣時，我打到哇好驚豔啊，直情覺得。係喎，哇，係啊，配得好靚，配色好靚，係啊，配色。都係有一定難度㗎，係啊。要等啲色唔好走過界，或者係唔好甩漏，唔填滿，其實係好考功夫咯。而且佢配色配得好靚。咁今次呢一個展覽，其實對於推廣剪紙有咩幫助啊？有㗎，因為等我哋喺呢幾日咧都有啲國內嘅同行或者搞開非遺文化展覽啦，過嚟啊，佢哋都俾我哋啲作品吸引住，佢話我哋係好唔一樣，因為我哋好多時咧係即係一啲唔同文化嘅展現咯。即係直接融入咗生活係嘛？係咯，嗱，好似我哋日常我哋嘅交通工具，叮叮係咪啊？叮叮呢個真係我哋獨有嘅文化。啊，呢個係啊，呢個真係啊，係啊，好特別咯！呢個阿慧文做呢個係啊，仲有好似香港大學呢個，哇！我覺得真係實在太厲害啦。頭先就話跟住自己影咗幅相，係啦，嚟剪出嚟嘅。係啊，同埋呢個飲食文化，我哋香港人經常飲茶就食開呢啲㗎啦嚇。將生活融入翻去咯。係啊，好生活化，我哋真係好生活化。嗱，好似呢個同呢個會有咁樣，佢就係去參觀呢個我哋最近同河南博物館借咗一批嗰啲青銅器喺歷史博物館展覽啊。咁佢去參觀完，佢又作咗即係一個咁嘅作品咯，係咪啊？呢啲爬龍舟我哋都係我哋嘅係嘛本土文化。係啊，我覺得好有特色，因為佢用斜角嘅形式去表達，好有前進嘅感覺啊！即係好過打平咯，打平嗰個動感冇咁犀利，佢打斜角就動感，好似有種衝線嗰種感覺係咯。係啊，我最後要衝刺啦，我要衝啦，爭先恐後啦！我哋嗰次去長沙就住喺呢個酒店度。哦，咁呢個酒店住翻出嚟。係啦，一個酒店前面有個雕轉啊。所以個主題都會益長沙。係益長沙。所以都好掛住，大家都去咗。係啊，我哋去長沙收穫好多。
好啊，咁我哋嘅訪問就到此為止啦。OK， 希多謝望下次再有資格再嚟訪問。多謝你哋，係啦多謝客席主持蘭西，唔該晒，唔該晒，多謝。多謝。唔該晒。 Thank you。